套裝，上身再加一個褲嘅，而個褲咧個 cover 咧係有一個雪紡圍，咁啊轉個圈俾大家望下。呢個咧輕鬆易着，係啦，再加上個布料咧係 cotton 料棉布啊，所以咧大家必定中意。首先咧先望一望件衫先啦。嗱，件衫最正嘅地方咧，大家真係最中意係一個修身嘅設計。佢係修身得嚟唔擠肉，呢個先係重點。因為咧佢其實咧你會見到留意到啦，佢左右啊都sorry 呢個位做咗一個打褶位，咁令到左右兩邊咧都有少少一啲皺感啊。其實皺感就係拎嚟遮啲擠出嚟嘅肉。我成日都話唔好將件衫成拉直嚟着，就係要營造呢啲皺感，唔需要自己再整㗎啦，佢已經做到呢個效果啦。同埋好中意呢個領 ，OK 嗱，正常着佢係一個少少船領位，少少船領咁，但係咧。可以 sexy 少少着，你可以斜少少呢度又得，斜少少呢度又得，係啦。但係佢做得個 size 幾好嘅，可以每日跌晒落嚟㗎。佢只係輕輕幫大家露到個鎖嗰位就搞掂㗎啦。再加上個布咧本身係一個彈性嘅，即係佢唔會話勒住你咯。同埋大家留意下，佢左右肩咧都係做咗一個打褶位，令到成件衫咧除咗呢度咧有個立體感之外咧，佢個肩位都有個立體感嘅。同埋咧都係嗰句啦，嗱你正常着咧，其實兩邊個袖咧都遮到手臂，你斜得着咧呢度遮手臂，呢度做一個得袖，亦都遮晒嘅。咁好多客最欣賞就係真係嘅，成日想買啲細件嘅衫，因為你哋覺唔覺啊？細件嘅衫會着到個人瘦啲嘅，而且再加上佢有彈性，係啦。因為咧，你有時着褲啊，好散嘅裙咧，千祈上邊啊，唔好着啲闊嚟嘅嘢，一定呢啲修身嘢。嗱，最緊要揀啲修身得嚟唔擠肉嘅 ，OK？ 咁我都唔擠肉，冇人會擠肉㗎啦。同埋大家 close up 個布料都係一個花灰色嘅棉布啦，cotton 料啦，呢啲又有彈性又透氣又唔殘，非常襟着。就咁呢件衫平時襯條，好簡單牛仔褲已經搞掂。咁我哋今年主打套裝同連身裙，當然襯一套好特別嘅褲俾你啦。因為呢個款呢個套裝啊，我覺得最靚啊成件事就係呢條褲度啦。係啦，休高件衫俾大家望下。見到所有嘅肚腩、所有嘅 pat pat 都幫大家遮晒，好緊要。因為咧嗱，本身都係一個棉布啦，有彈性、闊直啦。但係最靚就係咧喺呢個褲頭嘅位啦，前腹呢度做咗用雪紡布，係啦，好靚嘅雪紡布，係啦，做咗好輕身嘅2層 layer。呢個真係幫大家解決咗成個肚腩問題 ，OK？佢不但前腹喎，後腹都幫大家遮埋嘅。咁再加上咧，佢左右咧攆咗兩條骨縫邊喺度，係啦，即係變咗咧，你行起路上嚟咧係一個飄逸感嘅，係啦。中意跳舞嘅靚靚咧，哇，必定揀啦呢個 ，OK？咁當然啦，呢個都係一個成個 design 啦，有個 layer 感啦，咁所以呢套係非常熱賣嗱。